媽媽喺我6歲嗰年走咗，之後就由爸爸照顧我。爸爸要返工，平時多數都只會買定或者煮定飯俾我，好少會同我一齊食。除咗星期日朝早啦，我哋一定會去樓下嘅茶樓飲茶。我唔手機啦，食埋先好冇？下星期一行。喂，係。你頭先咪講咗叫佢哋翻嚟揾我咯，唔嚟？喂，咁點啊？你話叫佢嚟翻嚟頂我嘛？你有冇事啊？我不知企大隻啊！好啦，係你要保重身體啊！之後餐廳開返呢，你過嚟我飲茶啦。都唔知仲要封到幾時？快㗎啦！做乜唔晒咁啊？見我都係殘，冇嘢話唔見嘅，趁仲喺度，食多兩粒燒賣啦。先嘛。一強咩嚟啊？哎呀，我同你冇分正㗎咯。